好，咁大家我嚟緊咧就會用黑啤咧嚟煮3個餸做主題嘅。咁今日介紹第一個餸黑啤雞翼。好，咁而家開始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啲雞翼咧中間開咗一刀嘅，咁啊方便入味。咁咧就俾少少生抽落去，撈一撈佢，再俾少少生粉，撈一撈佢。因為我哋要煎嘅，所以等佢鎖住啲肉汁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擺喺度醃佢10分鐘先。好啦，咁而家醃完10分鐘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操作。首先我哋燒紅隻鑊去煎咗啲雞翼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爆一爆啲拍咗嘅蒜頭，跟住咧俾埋啲薑片，啲薑片咧要切薄啲，咁咧轉頭咧用啲黑啤炆一炆佢咧就會好好食嘅。好啦，跟住可以擺埋啲雞翼一齊煎一煎佢。俾多少少油落去都唔怕嘅。煎到金黃色咧，就可以反一反佢。再煎埋另外一邊。煎到兩邊金黃色咧，我哋就可以倒起佢啦。好啦，我哋惹味啲就可以落少少指天椒落去，爆一爆佢先。跟住俾埋啲雞翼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大概落1/3支嘅黑啤。跟住我哋咧較啲味，俾啲鹽，俾少少味粉，1匙羹蠔油，跟住俾少少生抽，好啦，跟住落埋啲冰糖，我哋開中火燜佢10分鐘。好啦，咁而家過咗10分鐘啦，啲雞翼咧就收到起膠嘅，咁我哋再大火扯一扯佢，收汁。好啦，咁我哋收到佢咧。啲汁咧包住啲雞翼咧就可以啦。
好啦，咁黑啤煮雞翼就做好啦。咁我哋咧重點咧一定要撈一撈啲雞翼啦，俾啲生抽同埋生粉等佢有啲底味啦，煎到兩面金黃色。咁啲薑咧一定要切得夠薄，咁先可以入到味嘅，食落去咧就好好食嘅。咁同埋咧黑啤有少少苦味嘅，所以我哋可以落多少少嘅冰糖去中和翻佢嘅。好多謝大家。